由青銅搭幾個站之後，就嚟到呢個好靚嘅地方。哇！我哋終於嚟到啦，好開心啊！係啊，坐咗成日車，終於嚟到呢一個台灣非常之出名嘅瀑布，就係叫做十分瀑布，十分美麗啊！唔係咁嘅意思嘅，不過咧，我哋真係你可以感受到，喂，好似話叫啲遊客請注意喎，就嚟關門噶咯，瀑布都會閂門嘅咩？我唔知道啊，不如快啲落去睇啦，沖翻個涼先啦，沖涼。原來瀑布都有唔同種類嘅，而十分瀑布就係全台灣最大型嘅垂簾型瀑布啦，大概有40米咁闊，即係大概有4架巴士咁長啦，而高度就有15至20米。因為長年彌漫住瀑布嘅水汽，所以喺陽光照射底下仲見到彩虹喎，所以呢度又稱為彩虹淵。咦，天開始黑啦，天燈升高啦，一個個天燈就好似喺天空跳舞咁，你話靚唔靚啊？喺十分瀑布嘅附近就係十分老街，全世界嘅人都會嚟呢度放天燈嘅。咁你寫咗啲咩？邊個寫學業進步啊？你哋寫學業啦，係咪啊？媽咪通常都係寫青春常駐嗰啲噶啦，係咪啊？睇喂呢一張，喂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好嘢喎！喂，真係上大學嗰度咧，係啊！咁等香港人大家睇咗之後，大家祝願你咧，真係上到大學啊嘛！同埋呢個應該實得㗎，你睇下呢度考試靠運氣啊！咁其實咧咩叫放天燈咧？你睇到咧，世界各地嘅人嚟到呢度咧，都會係一家大細好開心，將自己嘅願望咧寫晒喺呢一度，然後跟住就會放上去㗎啦。寫好個願望，然後點火，影埋張相，熱空氣推動天燈上升，願望就送到去天上邊啦。哇！呢度真係好開心啊！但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咧冇晒啲天燈嘅咧，有車嚟啊嘛！哇！原來咧火車原來即刻嚟，原來就喺呢度點天燈。我哋行過去先。OK， 車走咗，繼續點燈，耶！喺呢度拍攝，仲遇到好多香港嘅大小鄰居啊！外地遇到咁多自己人，他鄉遇故知，零舍開心啲。Harry 哥哥好鄰居，耶！除咗放天燈，仲有好多嘢玩嘅，燒煙花，燒煙花，真係好玩啊！放天燈係咪必然夢想成真？我就唔知道。不過你對別人嘅祝福，佢就一定會收到。